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今日咧，我哋要同你做一個經典嘅餸菜，就係東坡肉啦。你會唔會突然間東坡肉？好似好煩喎，係咪好鬼多嘢搞㗎？嗱，我咧就覺得材料真係唔多，步驟咧亦都係唔多嘅。咁啊，但係咧就 up to 你去決定難唔難啦。你睇埋呢條片咧，你諗下想唔想煮啦？嗱，唯一可以講到俾你聽嘅咧，就係佢係需要時間嘅，但係步驟多唔多咧？我覺得唔多嘅，你自行判斷啦。OK， 即刻開始。第一樣嘢要做嘅咧，就係要煲一大餐水啊！呢一個水咧就係用嚟幫嗰個五花腩咧出一出水嘅。咁啊，記住咧放啲鹽落去。咁啊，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要搞嗰個五花腩啦。咁你見到咧，我個焗爐盤喺度喎。我哋做乜嘢咧？我哋咧要將呢一嚿五花腩咧燒一燒佢㗎。咁於是乎咧，我哋就要放一個焗爐盤喺度啦。咁啊，當然咧唔夠啦，仲要咧放多個盤喺度，因為咧我哋就唔想咧將嗰個豬肉咧就咁放喺呢一度，我哋要放喺個盤嘅底嘅上面咧，咁佢就會易啲去燒啦。好。成個放喺度先。嗱，我哋用咧就會用呢啲火槍咧去燒一燒嗰個五花腩啦。咁啊，記住咧，每一次咧去用呢啲火槍嘅時候咧，都係一個空氣流通嘅地方去用呢一個火槍。咁啊，千祈唔好喺啲密閉嘅地方咧去做呢件事啦。知唔知道？我咧就會開埋個抽氣扇添。Let's go！ 冇錯，你係燒到佢咧黑咪掹嘅。同我梅菜扣肉嗰個做法咧係一樣嘅嚇。咁啊，點解要燒到黑咪掹咧？我哋完完全全將嗰種騷味咧係整走咗，越黑就越好嘅係。OK， 咁而家咧我哋點樣做咧？我哋咧就會攞去嗰個水喉下面啦，用一塊咧乾淨嘅百潔布咧去擦走晒啲黑色嘢嘅。OK， 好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就喺個水下面擦咯。咁會見到咧就係、輕輕擦一擦咧，都已經咧走咗好多啦。我哋咧係要將佢擦乾淨，唔要見到黑色，盡量 OK。嗰啲側邊咧都要留意啊嚇。好啦，抽晒，哇，非常之乾淨啦，放翻喺度先。嗱，咁而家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咧就要將呢一個五花腩咧出水咯嚇，咁啊再整乾淨啲，整啲騷味走晒先 OK。好啦，咁啊熱水咧煲咗喺度咯噃，好，咁啊跟住咧我哋要做啲乜嘢咧？喺烚呢個豬肉之前，哇！我哋要搞啲葱，我哋要用好多葱嘅今次。嗱，我哋咧要揀大概2紮葱出嚟，2紮咁樣得噶啦。OK， 咁我哋要做啲乜嘢咧？我哋咧就要將嗰個葱咧喺個熱水度咧浸一浸。咁啊點解要咁做？因為我哋想整腍嗰個葱，我哋咧想將個葱咧包住一紮咁樣，咁啊等佢咧就方便啲咧，一陣煮完之後可以攞翻出嚟。OK， 嗱好快嘅啫，擺入去，歪彎佢，數10秒咧你可以攞佢出嚟噶啦。淋晒，放翻個砧板度先 ，very good 啦。等佢攤一攤，唔好即刻搞，因為咧好熱嘅。跟住你就可以放咧你呢一個豬肉落去啦，然後我哋加啲紹興酒。由佢喺度出啦嚇，咁啊出水咧大概20分鐘至到25分鐘 ，OK？ 好啦，咁啊豬肉喺度出緊水嗰陣時咧，我哋做啲切剁剁嘅嘢啦噃，咁啊不如搞咗個葱先啦。嗱，頭先嗰啲葱咧，我哋分咗2紮噶嘛，其實好簡單啦。我哋咧將佢打個結嘅啫 ，OK？ 就係咁啦，咁又得2紮喺度，跟住咧剩低嗰啲咧，我哋就要切一切佢啦 ，OK？ 放翻頭先個煲度先。跟住咧，我哋要切啲薑咯噃，薑咧我哋就切片啦，就係咁啦。我哋切完噶啦，咁就係咁噶啦。我哋而家咧就等嗰個豬肉 ready 咧，我哋就繼續做第2個步驟噶啦。好啦，咁我哋咧呢一個豬肉咧經已出完水咯噃，咁我哋熄火啦，然後咧你就預備定1兜冰，然後加啲水。跟住咧，我哋就將嚿五花腩咧，哇！你睇下幾靚 ，Oh my goodness！ 放落個冰水度，等佢咧攤凍咗之後咧，我哋就會揾刀啊，裁下佢啊，等佢咧4平8穩，然後就可以攞去燜噶啦。
好啦，咁啊肉咧已經係攤凍咗啦，咁啊亦都咧將佢啊索乾咗水啦。而家咧我就要裁一裁佢咯喎。咁啊點樣裁法咧？咁我哋首先咧梗係要裁咗啲邊邊啦。譬如話呢啲可能係要咁樣裁噶啦，OK？因為咧呢度咧你係用唔到嘅，OK？咁咧就已經四四方方啦。咁跟住我哋要繼續去搞佢啦。譬如話有啲骨嗰啲咧，你唔要咧就要批咗佢噶啦。呢啲嗱，呢啲軟骨，即係如果你想要嘅話，你咪用埋咯。我又覺得東坡肉好似冇骨嘅喎，應該嚇。咁啊，呢啲咧你可以留翻自己用啦。繼續咯噃，呢啲邊啦，靚少少啦。咁其實咧，如果你再想靚啲嘅話咧，譬如咁樣彎出嚟咧，都唔係太得嘅，係要咁嘅。咁跟住咧。你就可能唔夠啦，咁啊所以咧做東坡肉咧有陣時咧你要買嚿再大啲嘅五花腩咧去搞先得嘅。咁啊但係咧我哋今次喺屋企煮，我哋咧依邊咧就唔偷啦，我哋就由佢呢度斜一斜 ，OK？ 咁我哋咧依一度分4格 ，OK？ 如果你出邊食咧，依一度咧係一定唔會要嘅 ，OK？ 因為咧佢要好靚仔，咁但係屋企我哋冇所謂啦嚇。咁而家咧最緊要4平八穩，好啦。呢一度拖開佢先，好啦，跟住再整多嚿。咁咧好多時咧，你會見到啲人咧就會喺度綁條繩咧，等佢嗰個肉定一定型嘅。咁啊 up to 你啦。咁啊，如果你覺得冇所謂，我唔怕嘅，咁你咪繼續整咯。如果你想安全啲嘅，咁你咪綁條繩咯，就係咁啦。而我係一個小心嘅人，於是乎我就會綁繩啦。好。第一嚿先嗱，其實咧包禮物咁啫嘛，咁你揾條繩幫住佢，唔使太大力㗎，唔係紮實佢啊嚇，記住就係咁樣嘅啫。好，多餘嗰啲咧係唔好要嘅，一擠一嚿，如此類推，繼續落去4份小禮物攞去燉啦。好啦，咁我哋咧就預備定一個鍋咧去燜呢一個五花腩啦。咁啊，首先咧我哋要有一個呢啲咁樣嘅竹笪，我成日覺得係一個竹筲機咁樣，竹笪、竹撻，係冇講咁多。總之咧，你認住呢嚿嘢 OK 啦。如果你知道係叫咩名嘅咧，麻煩你 comment 話俾我聽，冇問題嘅嚇。好，咁我哋咧就將佢咧放喺個鍋度先。咁啊原因我哋放呢個咧就係唔想啊嗰個豬肉咧黐到個底，咁跟住咧可能會有少少窿啊，或者黐實咗啊，整爛咗個肉啊，咁就唔好啦。OK， 好，我哋咧。跟住咧就放啲葱喺上面咯，然後放啲薑啦，跟住咧可以將啲肉咧放落去啦。我哋咧皮先，皮向下放咗喺度啦。跟住咧我哋就可以落啲冰糖啦，然後生抽、老抽、紹興酒，記唔記得嗰兩紮嘢啊？冇錯啦，我哋就放喺呢一度，正好。跟住咧倒水咯喎，好啦，嗰個水咧其實你要啱啱咧就係到嗰個豬腩肉嗰個 level 咧就 OK 噶啦嚇。咁啊跟住咧我哋就開大火，然後咧冚蓋煲滾咗佢先。咁我哋咧一煲滾咗之後咧，然後就開始計15分鐘。嗰15分鐘係緊要嘅，因為咧嗰個大滾咧其實咧係將嗰個肉咧嗰個顏色咧係上一上先嘅 ，OK？ 跟住咧你要繼續冚蓋㗎啦，全程我哋咧就較翻細火，然後咧就燜佢2個鐘頭，起碼2個鐘頭 ，all right？ 等下啦，好啦，2小時已經過去，煮好㗎啦噃，熄火。哇，好正喎！呢個時候咧，我哋就攞個兜啦，我哋要咧慢慢咧就夾走嗰啲葱啦，因為咧我哋要好企理咁樣攞啲肉出嚟，我哋唔想搞到好凌亂，於是乎咧嗰啲葱啊盡量鉗晒出嚟啦嚇。Oh my goodness， 好香啊！救命！有啲汁倒翻落去先。好啦，跟住咧，我哋咧就仲要咧收一收個汁嘅，因為咧東坡肉個汁咧，你記唔記得咧？如果你食過嘅話，係較為結身少少嘅。點樣做法咧？就係我哋要攞呢啲汁放落第二個兜度，連埋啲東坡肉再煮多一陣，
我就揀呢一個兜啦。好，跟住咧，哇，小心翼翼地，哇，幾靚仔啊！你睇下呢個，小心啲反啊！哇，幾凍嘅喎，真係，我唔好整爛，唔好俾我整爛啊，哥仔。哦，好，跟住反埋呢一嚿。點解我喺呢度反咧？我喺個大兜反咪易啲咯。唉，太心急啊個人，擺喺度先。跟住攞翻呢個竹搭上嚟，睇下仲有冇啲其他嘅料喺度啦。有冇？冇咧，我哋就可以移形換影。首先將個大兜攞咗過嚟呢邊先，然後咧就換個細兜。耶！做多樣嘢，隔多一次啊！本來我都唔想噶啦，但係我覺得隔多一次咧個汁仲靚啲。果然有啲咁多殘渣喺度嘅啫。為咗食，我又要洗多樣嘢啦。好，跟住咧，我哋開火。嗱，而家咧，我哋就可以用呢一個中火咧，慢慢將啲汁收啦。與此同時咧，連埋啲東坡肉咧一齊咁樣收，跟住啲汁咧就會好結好開心噶啦。哇，忍唔住啦，快快脆脆啦！嗱，咁你收緊汁嘅時候咧，就會咁樣噶啦，出現好多泡嘅。咁啊，我建議大家咧，就係喺煮緊嗰陣時咧，就做一樣嘢，就係咧揾個羹，就係咁咧，將啲汁咧淋一淋落嗰個五花腩嘅皮上面。OK，咁樣咧，佢個皮又上到色，又唔會咁容易乾嚇。記住咯，間唔中做下就得噶啦。OK，咁啊當然亦都咧唔好離開個火咁耐啦，因為咧你可能行開一陣咧，就突然間個汁咧就會，哇！咁快收得咁少嘅，咁樣到時咧太過鹹太過結咧，咁又唔係太好咯噃。OK，咁所以要留意住啊嚇。好啦，哇！你睇下。靚到 ，Oh my goodness！ 你會見到咧，嗱，其實 OK 啦，我熄火啦嚇。你會見到嗰啲汁咧，好似有少少糖漿咁樣嘅 feel，咁就啱啱好啦。啊，淋翻啲喺面 ，OK？ 好啦，呢個時候你要做啲乜嘢咧？呢個時候咧，你就要小心翼翼地咧剪走條繩啦。嗱，叫你唔好整咁緊咧，有原因嘅，因為太緊嘅話咧，你就會好難攞出嚟啦。哦，哇！唔好綁到太緊 ，OK？ 因為太緊咧，佢會有條痕喺度嘅。你只不過咧係想將啲肉咧定一定型嘅啫 ，OK？ 好腍啦已經。哎呦，哎呦，哎呦，哇！寶貝，寶貝，寶貝啊！跟住有一樣好緊要嘅嘢，就係揾啱煲蓋啦。哎呀，搞錯！睇到呢個朋友有福啦，蝦碌鏡頭出現咗，揾個煲蓋冚住佢，跟住咧唔好開火啦，咁啊有嗰啲東坡肉咧，自己喺個汁度咧休息一陣 ，OK？ 休息咧起碼俾佢休息15分鐘 ，OK？ 跟住咧就可以上碟吔噶啦。嗱，你都有眼見啦，由朝煮到晚啊嚇，咁啱啫，都係幾個鐘頭啦嚇，食嘢咯喎，哇死啦！我都真係靚得滯，我唔敢唔想啊，應該係話好攞依邊先，哇 ！Oh my gosh！ 哦，黐線喎呢件事，哇哇滴咗我手度，快食，我冇嘢講啦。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 最好梗係 like 埋啦。多謝你，我會同家人分享我呢一個東坡肉啦。